咁跟住就想問下啦，你喺國際都有搞一啲嘅講座啦，或者培訓家排師咧，或者幫人做家排嘅，咁可以同各位觀眾分享一下。例如話喺歐洲，我哋會覺得佢哋唔係咁重視家庭嘅，個人主義比較旺盛啦。咁你會唔會有啲歐洲或者亞洲各講一個案例？佢哋係點樣睇家排，或者你嘅家排之後幫到佢哋啲乜嘢？係啦，就你幫我介紹咗啦，係啦。我除咗喺香港做之外咧，我喺世界各地咧，即係做系統排列嘅，已經有超過20年啦。咁我係喺歐洲啊、美洲啊、澳洲同埋咧就係亞洲呢一邊啦，就有超過20嘅國家嘅。咁歐洲嗰啲例子咧，我有好多。我講其中一個例子俾你聽。我哋聽落去就好簡單，就係有一個係80幾歲嘅老奶奶咧。佢就同我講咧，佢話我屋企堆好多嘢，堆到不得了啊！唔單止我係咁堆，我老公都咁堆啊！你知香港人啦，屋企堆好多嘢，好小事啫嘛，好小事啫嘛，唔係好重。但係佢嚟講，佢覺得好重要。咁當佢同我講嘅時候，我都係體會到係背後啲嘢嘅。咁於是咧，就係我同佢做呢個排列啦。咁喺呢個排列嗰度呈現咗咧，就係咧佢走咗個妹妹，佢走咗個妹妹，就係佢係用。堆咗屋企好多嘢咧，就係嚟懷念妹妹，係啦，紀念個妹妹。當佢知道之後咧，咁佢又同我講完咗之後，佢話講：我而家翻屋企咧就可以清咗我啲嘢啦咁樣。咁我再下次見佢嘅時候咧，就佢真係清咗佢啲嘢啦。佢話跟住咧，佢先生都跟佢咧，就清咗啲嘢。哦，係啊。咁呢個可以話係個妹妹俾個案主嘅信息啊，即係想佢記得佢。呢一個咧就係好大可能咧，就係喺呢個家庭入邊咧。係有一個成員啊，就係遺失咗，或者係唔記得啊。哦，不被看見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係喺佢個環境度咧，就係好似缺咗啲嘢啊，就的存好多嘢喺度咯。直至到佢知道啊，原來咧係因為妹妹嘅原因咧，咁佢又可以認翻個妹妹啦，就可以擺低啲嘢咯。我心目中有個妹妹嘅存在。外在嘅物件就唔需要啦。哦，即係覺得完善咗個系統，亦都完善咗自己咁嘅感覺。咁嘅就係歐洲嘅例子啊。其中一個係德國慕尼黑嘅例子。另外咧就係喺北非啊，北非我個例子有個20幾歲嘅女士咧，佢有類風濕關節炎，佢淨係俾我睇咧，中得好緊要，類風濕關節炎。咁佢話俾我聽啦，佢媽媽40幾歲都有類風濕關節炎。咁佢阿婆咧60幾歲仍然有類風濕關節炎，咁佢要再睇下呢個疾病啊。原因係點樣？呢個疾病佢想解咗冇呢件事。於是我同佢做呢個排列啦，做咗之後佢係家族入邊係發生啲嘢嘅，咁係好驚恐嘅，就驚恐。但係咧去到嘅地步咧係要面對處理嘅時候，處理咗之後咧咁就係好安然冇事啦。咁跟住咧，佢俾我睇，就佢嗰個類風濕咧，就即係腫嗰啲咧，就冇咁腫啊，就少咗好多嚇。咁佢又開始可以喐得多咗啦。咁我話你睇下點樣咧，就係下次我嚟嗰陣時，你話俾我聽啦。咁我離開咗呢個國家啦，過咗2個禮拜，我個主辦單位就係俾個信息我啦，話咧佢嗰個類風濕關節炎冇咗，佢媽媽都冇咗。佢阿婆都冇咗。嗱，呢一個咧，亦都係我正話所講嘅類似嘅 epigenetic，就係上代有啲嘢未解決咧，可以話係傳承去下一代，但亦都係希望係可以處理嘅嚇。咁所以呢一個女士係不單止幫到自己，又幫到自己即係個家族啦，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講咗歐洲同埋非洲啦，咁亞洲傳統有時候係即係比較少講屋企嘢啊嘛，可能係一種忌諱。其實會唔會有啲分別咧？同歐洲、亞洲少講，即係少講屋企嘢啊，或者可能咩家醜不出外傳啊，尤其是家排好多時都係針對一啲問題啊嘛，會唔會話唔肯講啊，或者有咁嘅情況？有時你去到個地步咧，同埋有時咧，你坐喺我隔離咧，你自然就會講出嚟或者呈現出嚟㗎啦。其實係家排咧，唔需要你講好多嘢，最基本同埋最重要發生嘅嘢已經足夠㗎啦。咁啊，所以係個場合啊，好緊要，同埋坐喺你隔離都感受到唔同嘅氣場，可以咁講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好獨有啊！講嚟聽下我啲氣場點啊？首先我見到你即係全程都雙眼泛淚光啦，哦，原來係咁啊！好似感動啊，真係好特別嘅氣場啊！淨係雙眼泛淚光
特別嘅唔止氣場。係成個人嘅，咁呢個係好明顯睇到嘅嘢啦。咁啊，有時好多時要問下啲觀眾嚟嘅係啊觀眾點睇？觀眾冇反應啊。咁啊，係覺得係真係幾特別。咁啊，講到頭先歐亞飛啦，講到你嗰個20幾年好傳奇喺家排好資深嘅經歷啦。咁啊，你最近就翻咗嚟香港啊，咁就諗住例如搞一啲分享會啦，又搞一啲講座課程或者研討會，一系列關於家排嘅嘢嘅。咁啊，都想問下啦，而家香港發生咗好多事啊，例如最近好多青少年自殺咧，因為學業啊或者其他唔同嘅問題，其實家排可唔可以幫到佢哋咧？係啲小朋友佢唔想生存咧，係反映家庭有啲問題。細路仔係家庭嘅鏡子嚟嘅，所以有時睇到個細路仔係點樣咧，都大致上係了解，知道個家庭個背景啊，個環境係點。咁所以我哋可以多啲俾啲關懷小朋友啦，嚇小朋友改變，個家庭都會有改變。咁啊，呢個小朋友啊自殺，可能因為學業啦，可能因為即係俾朋輩排擠，都有聽過呢啲類似嘅問題啦。其實好多時佢哋就係覺得孤獨啊，冇人聽佢講嘢啊，又或者係講俾阿爸阿媽聽啊、老師聽，係冇人聽、冇人信啊嘛。其實喺家排入邊會唔會排咗小朋友入邊嘅家庭嘅關係？其實佢同出邊嘅人，包括老師或者家長嘅關係都會改變。小朋友遇到呢啲問題咧，係需要家人啊、學校啊、老師嘅關愛嘅。其實係最主要嘅係佢個內心有啲嘢喺度卡住咗。如果唔係咧，一個人咧就唔會係選擇係了斷自己嘅生命，因為佢都知道係好難得嘅，即係生存。即係點解佢會了斷咧？係有啲嘢卡住咗，佢認為係解決唔到，或者走唔到出路。所以嗰段時候係好需要有個人可以係聽佢講啊、了解啊，同埋可以睇得深入啲，佢背後係發生咩嘢咧？即係以我經驗嚟講咧，係家庭背後係有啲嘢發生。當然學校背後都有嘢發生，正如你所講嘅，就係排擠啊嗰啲嘢。但係如果譬如個小朋友喺學校被排擠，會唔會喺家庭都係被排擠咧？所以我哋可以有幾套唔同嘅方向嚟睇咯。咁如果我哋可以係幫到一個小朋友咧，咁成個家庭咧都會快樂幸福嘅。咁所以又連結到家排嘅原理咧，就係幫到一個其實成個家族都會受惠嘅，同埋幫到除咗家族受惠，其實自己嘅個人際遇都會受惠。因為會影響嘅，好嘅影響。係啊，咁啊其中一點，因為解決個問題有唔同嘅點啊嘛，咁家排就係其中一個解決嘅辦法。咁同埋就係講緊家排都唔係淨係身心靈嘅器具嚟，其實對我哋現實嘅日常嘅生活啊，都可以造成一個好嘅改善同埋影響。係啊，正話你講到解決咧，係好好嘅，但係對於係家庭入邊啊發生嘅嘢係好重要，就係和解啊，即係可以放下。亦都可以寬容，亦都可以咧就係已經係發生咗啦，亦都知道啦、明白啦，可以放低嚇。咁呢個和解咧就係等呢啲譬如係唔高興嘅嘢啊、啲怨氣啊，或者係啲憤怒啊，會慢慢咁樣消失嘅。咁所以和解咗，其實就好多嘢就會解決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家排好重要嘅價值。咁啊，去到呢個訪問嘅最後一部分啦，都想提到，因為你係海靈格嘅有親身或者接觸過好長嘅一段時間啦。其實你覺得你嗰個方法同海靈格先生嘅方法有咩分別？又或者你覺得香港咁多人做緊家排啦，你會點睇香港嘅家排界嘅情況？我祝福喺香港做家排嘅朋友啦，咁希望我哋可以多啲溝通啊、聯繫啊，同埋可以係互相支持啦。因為我哋無論做咩工作都好，係有持續嘅進修嘅，變咗係自己係可以知道自己喺邊度係需要落啲功夫啊，要清下咁樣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大家一齊係互相支持、互相係扶持等，期待香港嘅家庭健康、幸福、快樂。真係希望每一個人都有一個健康嘅家庭，同埋咧體驗家庭嘅愛。咁啊喺海靈格老師嘅方面咧，你覺得你係咪直接傳承咗佢嗰一套，或者係覺得佢有啲咩嘅價值喺家排入邊嘅想法，好值得同大家再重新或者推廣嘅？佢喺家庭系統排列係貢獻好多，即係好多人同佢接觸過啊，或者係同佢處理過啊，佢嘅改變係一生嘅。同埋咧就係佢處理嘅嘢嘅時候咧，係望落去好簡單。但係咧係好深嘅，
我記得我喺北京同佢一齊嘅時候咧，有雜誌訪問佢啊，咁佢就轉個頭同我講，佢話：Rebecca， 你同我咁耐啦，你有冇見過我有任何一個排列係相同㗎？哦，咁佢講得好啱，喺個即係一路嚟講，我係冇見過有一個排列佢做嘅係相同嘅。同樣，我亦都冇做過一個排列係相同嘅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係個獨特，每一個家庭都係有個佢自己獨特嘅個體嚇。咁我哋做嘅就係嗰個家庭嘅需要，但係發出嚟嘅能量咧係可以感染同埋影響到每一個人嘅心靈，同埋咧可以輔助每一個家庭。咁啊 Rebecca 老師成日家排咧全名，我聽過有人讀成家庭系統排列同埋排列系統都有，其實邊個先係啱嘅？家排咧係個正統咧就係家庭系統排列，係啦。咁呢個係一路都係咁講嘅，但係香港咧就係縮短咗啦，話家排。咁所以希望咧就係啲朋友咧，大家都知道係講家庭系統排列。其實縮短都唔好啊，即係全名盡量咯，讀返出嚟。因為市面上好多人係做家排啊，嚇。如果係家庭系統排列咧，就好似係源於海靈格嗰條線咁樣嘅。即係復禮須證明啊，跟翻個名啊嘛。係啊，希望大家明白嚇。咁啊，仲想問埋啦，其實海靈格先生咧對中國嘅文化有冇興趣咧？因為成日家庭系統排列會諗起中國嘅家庭觀啊嘛。即係其實咧就係家庭系統排列咧，同中國嘅傳統理念啊，同我哋嘅文化係非常之吻合嘅。係你接觸多咗，你要發覺有好多嘢咧係即係你好似識嘅，好似識嘅就係根本上屋企都有做嘅嚇。咁家庭系統排列係一個好古舊嘅學問，我可以話係好古舊嘅智慧，而係而家可以流傳翻落嚟，所以好難得，係好難得嘅嚇。咁同道好有吻合，亦都係同孔子嘅學問都好吻合嘅。長幼有序啊嘛。係啦，嗱，其實排列咧就係一個次序，一個次序咧即係歸位，同埋咧就係你即係所講長幼有序啊，同埋先後有序啊，就係呢一個排列啦，就係咁嘅原因啦。所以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個崗位啊，係啦，就係呢啲咁樣，所以同我哋中國係非常非常之吻合嘅。咁啊，去到最後啊，好多謝 Rebecca 老師上嚟接受我哋嘅專訪啦。再同大家觀眾講多次，就係 Rebecca 老師咧係會搞好多關於家排嘅宣傳，包括係有一啲活動嘅分享會啦，亦都會係培訓一啲嘅家排師啊，亦都會咧係繼續咧幫唔同嘅人咧做一啲家排嘅個案諮詢嘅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聯絡 Rebecca 老師嘅話咧，就可以睇我哋呢條影片下邊嘅資訊。咁啊，好多謝老師訪問，我哋咧下一集再講其他嘢嘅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